Hello， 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期帶大家睇套半海橫山嚇。半海橫山咧就主要係別墅同埋之前有嗰啲244嘅大平層。咁大平層買晒之後咧，好多觀眾朋友仲想要嗰種戶型。咁依家咧開發商咧就根據觀眾嘅需求，依家重新起咗一座嚇，準備開售啊！價錢都係非常之平嘅，而且戶型比之前仲更加靚啊，景觀更加靚嘅嚇。睇湖景、睇海景、睇山景嘅。咁露台呢度比之前嗰啲更加大，單呢個露台都30幾個平方啊！呢個露台嚇。咁入翻嚟室內呢，呢個廳呢都係非常之大氣嘅嚇，闊度係6.3米，長度去到9米幾嘅嚇，南北對流，方方正正啊！咁我哋依家睇到對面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嚇，可以睇到廚房位就非常之大嘅。咁呢度呢，有大6、7個平方呢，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呢個位置啦嚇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建築面積呢就係234平嚇。咁總共係做到3個洗手間、5個房嚇。好啦，咁我哋從入門呢邊睇起啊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就係一個一梯一戶嘅嚇。呢個 lift 咧，呢個電梯打開入翻嚟呢度咧，就屬於自己嘅私家花園嚇，可以根據自己嘅想像啊，呢個屬於自己嘅私家花園，一梯一戶嚇。入翻來呢度有個玄關位嚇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大廳啦嚇。咁我哋右手邊咧有個套廁嚇，有個房嚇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啊。咁呢度咧都係朝南向嘅嚇。呢個單位南北對流，5個房有4個房係正南朝向，同埋我哋嘅客廳係睇山景、睇湖景，遠處嗰度睇海景，實體睇後果更加靚嚇。好啦，咁對面呢就係我哋4個房同埋2個洗手間嗱。哇！呢啲景觀真係超靚咯，比我哋3期啲樓睇嘅景觀仲加靚，有山有湖有海啊！咁呢度咧就係第2個房啊！呢個房咧可以直接行翻出到露台嘅嚇。咁對面咧就係呢度客廁嚟嘅嚇，客廁足夠大嚇，呢個客廁啊。旁邊呢度咧就係我哋第3個房啦嚇。呢個房咧就係朝北向嘅望山景嚇，望山景啊。咁過翻落去第4個房都係朝南向嘅嚇。嗱，朝南向依家係中午時間，太陽可以曬到差唔多一半嚇。瞓喺床上都係睇海景睇湖景嘅嚇，呢啲房住起身非常之舒服嚇，比海邊嘅仲更加舒服啊！真係嘅。咁呢度位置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衣帽間嘅位置啦嚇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嚇。咁呢度咧可以擺翻個浴缸之類嘅，足夠大嚇，有8個平方嚇。呢個洗手間位置可以擺浴缸之類嘅，呢度就衣帽間啊。呢個窗睇山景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空間啦嚇，主人房嗱床頭擺呢個方向睇出去，一望無際嘅海景山景啦嚇，冇任何遮擋啊，實體睇後果更加靚，手機影出嚟縮細好多啊！咁之前嗰啲280幾萬、300萬買244冇搶到嘅觀眾朋友咧，就可以嚟關注呢一套啦嚇，價錢都係非常之平嘅，景觀比之前仲更加靚嚇。單價8000零蚊就可以買到啦。咁如果有意向觀眾朋友，你可以聯繫翻小王過嚟實體睇睇啊，絕對係有驚喜。OK。